嚟到加拿大，佢面對文化衝擊。啱移民嗰陣時咧，真係成間學校咧冇一個人識講廣東話嘅。佢想做醫生，但係先做咗病人。因為嗰個骨裏邊咧係有個腫瘤，唔好話入唔入到醫科啦，你行唔行得到都唔知。過往嘅經歷令佢更加勝任而家嘅工作。郭慕堅 Matthew 細個嘅時候同屋企人一齊由香港移民到加拿大，而家佢係一個非常有經驗嘅急症醫生。我全部啲朋友就算係 Chinese friends 咧，都係淨係識講英文。譬如我好中意踢波啦，咁但係嚟到加拿大咧，好少人 play soccer 嘅。咁咧點樣咧就要轉 sports 啦。咁啊個個都打 hockey 嘅，咁我又出去打 hockey 啦。咁啊或者食嘢啦，個個人都係嗌 sandwich 啊、spaghetti 啊咁樣。咁我帶飯嘅，咁我過咗一排都係同爹哋媽咪講話我可唔可以帶 sandwich 翻學啊？唔想帶飯翻學啦 ，right？ 咁呢啲 example 咧都會俾我記得係其實嗰陣時係好想 fit in the Canadian society。呢個唔係我諗淨係unique喺我哋 family 度，其他 family 都會有。可能爹哋媽咪係好 make sure 你係唔好唔記得你個 Chinese 啊，唔好唔記得你係中國人啊，唔好唔記得講中文啊咁樣，好多有咁嘅 tension 啦。但係另外嗰方面咧，你見到返學啊、返工啊、去 play sports 啊，係呢個 Canadian society 咧係知道我好想係 part of this country， 因為我係覺得係 even 到呢個係多元文化啦，但係咧。我哋係都知道加拿大都係西式啲嘅一個 culture 嚟嘅，特別喺 Winnipeg 啦，比較少華人啦，咁係呢個係會呢個 tension 係會感覺得到多啲嘅。正當佢考慮報讀醫學院，憧憬將來嘅時候，一個意外令佢對信仰同埋生命有更深嘅反思。照 X 光嗰陣時咧，就見到原來我真係斷咗骨。咁點樣斷骨咧？就因為嗰個骨裏邊咧係有個腫瘤。其實嗰陣時我啱報緊醫科，啱啱就嚟畢業 undergraduate study。咁呢啲覺得前邊可能好多 future 嘅，諗唔到係生死嗰方面。我諗後生人會好少諗呢啲嘢。突然間有個 tumor 會唔會係 cancer 咧？會唔會 that's it，this is the end？ 之後佢都唔敢肯定，因為咧嗰個 tumor 咧會復發嘅有機會。咁一路都要 follow up 啊。初可能會2個月要治一次啊，或者半年啊，跟住慢慢褪1年啊，每年要治一次啊咁樣，所以個 process 都差唔多5-6年先至可以話 clear 啦，呢個唔係 cancer 啦。呢一個經歷咧係俾我記得喺呢個 spiritual journey 裏邊咧係好大嘅印象，就係第一就係我哋人嘅生命咧係真係喺神嘅手上。有陣時其實好多嘢我哋都控制唔到，都係神嘅帶領，神 is God's grace to let us keep going。咁嗰陣時諗到呢啲情況嗰陣時咧，我諗都會 change 我嗰個 perspective。佢喺溫哥華讀完醫學院之後，去到多倫多做住院實習醫生，然後又翻嚟溫哥華擔任急症醫生。過去嘅經歷令佢明白到，人生裏面仲有更多嘅事情等待佢去做。每一個人嘅生命都好 unique。咁神俾我呢個生命咧係可能係香港出世，嚟到 Winnipeg， 跟住嚟到溫哥華，去多倫多，再翻嚟 Vancouver。我諗呢個 experience 咧 ，I think God has given everyone a unique experience to serve the world that we live in within the church。喺成長嘅過程中，習慣東方嘅家庭教育，但又想融入西方嘅社會文化，曾經令 Matthew 覺得自己夾喺2種文化中間係一種壓力。但係而家佢認為呢一啲嘅壓力已經轉化成為祝福。我諗嗰個 thinking 嘅 evolution 咧，就係我初可能覺得一個 Eastern culture、Western culture 一個 tension， 但係慢慢明白到咧呢個其實唔係 tension， 話就係 tension， 其實呢個 gift 嚟嘅。嗰啲 struggle 咧其實都好 common 嘅，broken relationship 或者係addiction， 咁好多方面，我諗。唔係太過特別嘅話Canadian born Chinese 就有呢啲 problem。咁如果可以明白到佢哋嗰方面嘅話咧，我諗嗰個 gospel 喺佢哋嘅生命裏邊係會比較容易嘅接受，明白到神喺佢嘅生命裏邊，唔理咩 struggle 都好，都可以幫到佢哋。無聲中是那深海驚嘆你的愛。
秀述你創造。雲彩內是那飛鳥數算你隱